一二年数学卷二嘅四十二条啦，嗱，咁呢条题目呢，就话有个圆形啦，个 equation 系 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两 x 减四 y 减十三等于零，咁啊，另外条直线就叫 x 减 y 加 k 等于零，咁呢度我不如将佢抄出嚟先啦。佢嗱，咁嗰条直线里边呢，佢就系 x 减 y 加 k 等于零啊嘛，咁有未知数 k 嘅。咁佢就話啊，如果我要呢個圓形同呢一個直線係 intersect at two distinct points 嘅話咧，個 k 嘅範圍要係點？咁因為佢係要 two distinct point，嗱呢個比較特別少少啦。咁所以咧，嗱你會知道啊，計呢啲數可能係將條straight line 就揾個 subject，譬如 y 等於 x 加 k 咁，再帶翻落條 circle 嗰度，就變咗你確出 equation。in x 啦，咁你有 two distinct point，咁所以我考慮 delta 會係大過零咁，咁所以咧，我哋 A、B、C、D 四個答案都唔會有等於嘅，都係大過或者細過，咁就好合理。嗱，咁呢條數如果真係直接計咧，就會頭先咁講咯，即係將條直線就寫翻做 y 等於 x 加 k，之後將呢個 y 定 x 加 k 咧。就代翻去二式嗰度，之後你就會有一條擴出啲 equation in x 嘅，咁之後就考慮個 delta，考慮 delta 係正數，因為 two distinct point 咯，咁就應該揾到 k 嘅個範圍出嚟噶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想介紹個特別少少方法俾大家嘅。咁其實咧，留意下呢一度。y 等於 x 加 k，而呢一個呢，其實個 slope 係一啦，而個 y-intercept 係 k 嘅，咁即係點呢？嗱，個圓形呢，可能係咁咯。OK，嗱，咁我條y 軸可能係咁啦。而其實呢 y 等於 x 加 k 嘅線呢，其實可能係咁嘅。呢啲線呢，其實全部都平行線嚟嘅。其實呢，因為你 y 等於 x 加 k，你就係唔同 k 內咪有唔同嘅線咯。咁但係 slope 係永遠都一樣嘅，都係一。咁所以呢一扎線全部平行線嚟嘅。嗱，佢要嘅係 two distinct point。咁我哋會見到呢，好似呢一條線，佢同個圓形呢係冇相交嘅。咁所以我哋係唔要嘅。其餘嘅呢一啲呢 OK 喎，全部都係 two distinct point。而好似呢一個呢。就唔要噶啦，因为咧啱好系 touch 嘅，OK，你会发觉咧，啊，原来个 k 咧喺某啲范围里边，可能系呢一啲啦，佢就会即系令到嗰条 y 等于 x 加 k 嘅直线同个 circle 系有两个唔同交点嘅，OK，咁所以咧，从呢一度我哋会知道咧。C 同個 D 都唔會係答案，因為咧 C 同 D 咧個 K 咧係分開咗，擘開咗兩橛嘅。但調翻轉，我哋話唔係喎，啲 K 咧應該集中成個範圍嘅噃。咁所以答案只會 A 或者 B 咯。咁究竟 A 定 B 咧？嗱，咁呢一個咧，我哋話 A 就係負九同埋三，K 咧，B 咧就係負三同埋九，正負啱唔同咗咯。咁點樣決定咧？其實咧。我哋只需要將負九啦、三啦、負三或者九是但一個數掉落去個 k 度就可以噶啦。不如我哋試下代個 k 係負三啦，即係 B 嘅呢一個負三，咁會點呢？啊，如果係咁條線呢，就會係 y 等於 x 減三噶啦噃。好，我哋真係將佢代落去條 circle 嗰度。頭先我哋就唔願代，因為呢頭先呢，如果你拆開呢，就有好多 x 次方啊，好多 k 啊，甚至乎 k square 啊咁樣樣，代落去呢就比較難做。第一實數呢就好少少嘅，個 y 呢代 x 減三，咁我哋話代落去又點呢？即係點為之邊個係答案咁？如果我哋
代个 k 系负三，即系 b 嗰个其中之个 n point。而呢条确出嘅 equation 嘅 x 咧，如果系有 double root 嘅话，咁咧就代表 b 系答案。相反，如果佢系冇 double root，不论你系two distinct 啊，又或者系 lower root 啊，都好啦，就个 b 咧就都唔系我哋答案嚟噶啦。而撳機嘅話呢，我哋揾到個 x 呢，應該就係負四分之一嘅，啊應該四分之一，哦，sorry，兩個都係二，咪 double root 數咯，咁所以呢個答案 B 咪 OK 咯。咁呢個想解釋翻點解會知道代 k 等於負三落去。而係 double root 就叫做答案咧。咁我哋話呢啲負九啊、三啊、負三啊、九，點解會係 n points？就因為咧，如果有等於嘅話咧，佢就係 touch 嘅呢個 case 啊嘛。咁所以我哋話而家冇等於，因為我哋要 two distinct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代呢啲 n points 落去，佢如果係啱嘅答案嘅話咧，佢應該係 double root 嘅，或者 repeated root 咧。就好似而家呢一個 k 等於負三嘅 case 咁，咁所以呢條數答案呢，就會係 B 啦。